Hello，大家好，歡迎嚟到堅係答你時間啦。咁今日咧就好快一個禮拜啦。當然一個禮拜就做咗好多嘢啦。例如我哋就做咗個母親節嘅呢一個盛大嘅波頻檢測嘅活動啦，招呼咗100幾位嘅女士為主嘅，係啊，但係都有啲男士到現場，譬如陪佢哋啲另一半啊，咁我哋有位都會幫埋佢哋做檢測。咁效果係好好嘅，因為好多人都話哇好準，大家可以睇翻華記頻道嗰啲片去分享翻佢哋即係啲受眾啦嚇，分享翻佢哋嘅感受啦。咁我自己咧亦都呢排好多嘢做，所以都好攰啊。有個舊患咧係我頸後邊有個舊患咧，就可能係有啲增生定係點樣啦。咁所以咧佢一發咧就會痛。咁我都自己咧就炒咗幾次波頻，咁咧就發現咧係真係以前一痛咧就起碼係痛，我諗痛2-3日，因為起身都起唔到，因為啱喺呢啲位咧，你起身啊喐啊全部都會痛，起碼會痛2-3日。咁今次咧就犀利啦，同事有幫我做波頻機啦，我自己又有放落去啦。咁跟住咧今次係半日超乎想像地半日就已經開始唔痛啦。咁所以我都覺得真係幫到我，尤其是真係咁多嘢做嘅時候，咁忙嘅時候就真係需要其他嘅 support 去 support 我呢副身體。因為如果我個身體支撐唔到我想做嘅，即係我呢度想做嘅好多，但係身體嗰個力量或者支撐唔到咁多，其實又會產生其他問題。咁所以都係啦，即係我成日都講啊，你嘅理想同你嘅能力，包括你嘅身體嘅能力都要配合，先至係可以完成到你好多嘅諗法，係啦。所以咧一定要身體好，先至可以支撐到你想做嘅諗法，爭取你喺呢個地球上嘅時間去做你想做嘅事情，係啦，去完成你一切嘅功課。咁咧點解就話地球咧？就因為今堂咧就講呢個外星人與傳統宗教咁樣。咁以前可能我未必我都會滲過一啲嘅講法啦。咁嗱都講埋會員頻道啦，會員頻道咧就會都係相關嘅，就會講外星人修行者嘅痛點。咁咧呢個就真係唔方便喺大海講啦，所以就撥去會員頻道講。咁因為都冇乜人好似我睇得咁通啦，因為我喺10幾年前已經開始接觸唔同類型嘅所謂靈修人啊、靈性人啊、修行者啊、外星嘅靈性人啊等等，我都接觸好多。只不過咧近呢幾年我就接埋去做自己嘅想做嘅事情，所以就好少去同出邊去即係聯繫咁解啫。但係因為我已經睇通咗啦嘛，咁所以我有一定嘅見解同埋一定嘅觀察，咁啊可以喺翻會員頻道度同大家分享嘅。咁呢度就係咯。咁咧喺會員頻道咧都會分享咧，大家如果睇翻 YouTube 我哋嗰個貼文咧，就有2位朋友亦都分享咗啦。一位係包括係考嗰啲英文試啊，考咗3次都唔合格，咁咧就點咗我哋嘅蘇油燈俾自己，之後咧就合格啦。咁佢就好開心去分享啦。咁第二個咧就係話，因為我上條片咧就係分享就唔同宗教嘅人，其實佢哋係有唔同嘅practice 啦，即係佢哋可能係咯，對於各方各面都有佢自己嘅取向啦。咁咧，我哋就提議要祝福人噶嘛，要用能量去祝福別人，要運用能量產品等等等等。咁有位阿太咧就分享咧，就係佢又係租樓出去，佢細妹又係租樓出去，佢細妹就天主教徒，佢自己就用我哋嘅能量產品，同埋用我哋教嘅方法，例如就係化土地衣包啊、能量蠟燭啊，即係酥油燈啦，同埋祭祖啊呢啲方法啦咁樣。咁佢咧就超級好啦，你可以睇翻佢個分享啦，即係佢係租到個好價啦、好客啦，同埋就算喺佢更高層嘅人咧，都放咗好耐都租唔出。咁佢係又好價又好客，並且3個月內就租出啦間樓。咁佢細妹咧就7個月、6個月定7個月都租唔出，咪啱租出，但係都係租咗一個短期客一個半年嘅客啫咁樣。咁所以咧，佢對比起咧，都係好回應啊，即係好 echo 翻我上次嗰條片講咧，就話其實有用能量，即係識得用能量嘅人同唔識得用能量嘅人咧，其實嗰個命途啊，即係嗰個順利程度係真係爭好遠。咁點解我又要提呢2個見證咧？就係因為我喺會員頻道咧，都會用翻呢2個見證咧，就再去深講嗰啲嘅痛點喺邊度。咁大家有興趣知多啲咧，就睇翻會員頻道啦。點解呢啲我見證咗10幾年嘅種種嘅人，佢哋嘅譬如用我哋呢啲傳統嘅方法，而佢嘅生活係點咧？佢個暢順度點解會同其他人有唔同咧？咁呢度我就會喺會員頻道同大家分析我嘅觀察同埋我嘅思考嘅嗰個點子出嚟。咁呢啲唔係好多人喺坊間係可以即係講得咁通透啦。當然講得越通透嘅就越唔方便喺大海講，因為都好容易係去令人哋唔開心啦咁樣。好，咁今次咧就講翻我哋外星人與傳統宗教啦。
by the way， 我哋佛誕啦，5月24號，咁咧仲有啲少量嘅義工位置嘅，咁大家如果有興趣參與我哋派1000個福袋嘅活動咧，就可以喺插翻我哋社群啦，我再鋪多次啦，或者插翻我哋嘅嗰個貼文啦嚇，我哋 YouTube 嘅貼文啦，咁就可以係報名嘅。咁你哋如果唔能夠親身參與咧，都係可以捐物資或者捐錢咧去參與呢個佛教嘅功德活動㗎，佛誕嘅功德活動係啦，咁樣好。咁啊，傳統嘅宗教係咩咧？咁其實咧，大家有冇留意到咧？即係如果大家有睇過佛經啊，或者佛個故事啊，咪就係講話好多唔同嘅佛係嘛？咁佢哋嘅形容咧就係3000大千世界啊，咁跟住就會你覺唔覺有啲佛咧係唔同顏色嘅？例如藥師佛係藍色嘅，例如綠度係綠色嘅，例如其他有啲係白光嘅，有啲係金光嘅，即係發唔發覺其實佢哋係會有唔同嘅顏色？第一，咁點解地球人唔會有藍色嘅地球人，又唔會有綠色嘅地球人咧？係咪？地球人都叫有唔同嘅種族啦，咁我哋有即係紅啦、黑啦、白啦、黃啦咁樣，但係冇綠色同藍色㗎。如果有咧，要去睇醫生，即係代表你嘅血裏邊咧，某啲物質嘅含量咧就過高啦咁樣。咁咧，雖然英文有啲叫 blue blood 即係藍血藍血即係貴族人咁樣。咁當然啦，流傳得 blue blood 咧就有佢嘅原因嘅，即係啲 royal 啦有啲叫嗰啲嘅皇族係啦，咁佢哋都會用呢啲嘅形容詞。咁你可以考究下呢個形容詞係邊度嚟啦，幾時嚟啦咁。咁其實咧，點解觸發我講外星人同埋傳統宗教咧？亦都係因為近排啦，美國特朗普咧就 release 咗一堆嘅文件啊、影片啊、相片啊，就關於一啲嘅 UFO 依個叫咩 UFO， 仲有個叫做不明水上物體咁上下啦 ，USO 咁上下啦，係啦，即係總之一啲你解釋唔到嘅現象啊，解釋唔到嘅飛行物啊咁樣，咁其實都好多軍方官方嘅一啲嘅記錄咁樣。咁咧就講咗一大堆呢啲出嚟啦。咁當然佢哋有佢哋嘅政治考量講出嚟做乜啦。咁但我唔係講佢政治考量，我純粹係講究竟唔知大家聽緊我頻道嘅人覺得有冇外星人咁即係如果你問我，我就肯定係話俾你聽，成個宇宙咁大，又點可能冇其他地外生物咧？點可能得地球呢個咁丁屎嘅一個藍色星體係有生命體咧？咁但係你話喺唔同嘅地域或者唔同嘅星系裏邊有生命體，而佢哋同我哋嘅長相係咪一定一樣咧？咁肯定唔同啦，因為唔同嘅地域、唔同嘅磁場、唔同嘅密度、頻率嘅地方，其實佢哋嗰個應該存在嘅生命體嗰個模樣或者模式都應該係唔同嘅。呢個好 make sense 係咪？因為符合翻個生存環境。咁所以即係話，如果我哋呢一種諗法係即係雖然如果有啲人都深信係冇外星人嘅即係深信成個宇宙咁大咧係得地球，你嗰粒塵係有生命體嘅啫。咁唔緊要，你當故事聽。我真係以前識啲人係覺得係冇外星人嘅。咁well 你即係嗰個係咯，嗰個宇宙觀可能就未係好接軌啦即係仲係一個比較少嘅地球觀嗰度去睇呢個宇宙啦咁樣。咁係啦，即係總之我依家講嘅嘢咧就係 based on咧，我認為係有外星生命體嘅我認為係有嘅，並且我係認為係有多元嘅維度，即係多維度嘅宇宙嘅，即係譬如我哋依家地球嘅震動頻率係7.83，咁但係其實當某一啲星系佢嘅震動頻率可能係10幾、20幾、30幾嘅時候，其實我哋呢一個肉眼或者我哋嘅感知系統咧係感知唔到佢哋嘅存在嘅，感知唔到，即係佢哋喺我哋嘅感官嚟講咧係唔存在嘅咁即係等於其實你抄翻我有一條片都應該沉咗好底㗎啦，我有一條8秒鐘嘅講翻我影到一隻 fairy 一隻 fairy 半透明嘅 fairy 咧，即係嗰啲有翼長腿嗰啲咧，或者我睇下揾翻條連結，可能放翻落去下邊概覽嗰度，好多朋友都睇過㗎啦。我係親自同我嘅同學上 Zoom 堂嘅時候，而我係影到佢個木門後邊，因為個木門啡色㗎，咁佢個木門前邊就有隻 fairy 飛過，咁係半透明嘅，我睇得非常清楚，因為嗰時 Zoom 係有錄影，咁所以我就 cap 翻嗰一段係去放翻落我 YouTube 度，咁我親自影嘅半透明嘅生命體。你係真係見到佢係有對長腿同埋有翼喺度飛，但係半透明。咁半透明之餘，我哋係有時睇到，有時睇唔到。咁點解啊？咪就係震動頻率嘅唔一樣咯。咁即係佢唔係純7.83，即係唔係純我哋能夠觀察到嘅嗰個震動頻率咯。佢係有其他主要佢嘅震動頻率。咁即係話喺佢個震動頻率嘅世界嚟講，佢係一個實體，但係佢
喺我哋嘅世界咁樣，即係叫做可能掹車邊，大家都有啲位係可以觸碰到嘅時候，咁咪睇到時睇到時睇唔到，或者睇到佢半透明咁嘅狀態咯。咁呢個咪就係唔同生命體佢唔同振動頻率嘅時候個呈現狀態。咁即係話，就算喺唔同嘅星體，譬如話當一金星仲有生命體嘅，假使間佢個振動頻率係同我哋唔一樣嘅，其實用我哋地球科技都係監測唔到，即係用我哋肉眼都係睇唔到。同樣道理啫嘛，係咪？咁你個宇宙咁大，有冇可能係冇其他振動頻率嘅生命體存在呢？係冇可能嘅嚇。同埋你睇翻地球嘅歷史啊，地球嘅歷史咧，其實咧過往喺唔同嘅地域，即係譬如埃及啦、希臘啦，我哋嘅亞洲即係華夏呢邊啦，都會有唔同嘅時代係有唔同嘅重要人物出現嘅。而呢啲重要人物咧，係提升我哋嗰個時代嘅科技、文化同埋認知水平嘅一啲嘅存在嚟嘅，係啦。例如埃及，唔知大家有冇去過埃及博物館啊？又或者睇佢哋啲歷史嘅記錄啦。咁佢哋有啲人嗰啲頭咧，個頭骨咧係好長嘅，即係咁樣嘅長咗出嚟嘅，因為呢個都係下巴啦。咁佢頭骨係咁長，去到呢度。咁佢又唔係話畸形嚇，而係佢本身好多個統治者都係呢種嘅頭骨。咁加上考古掘出嚟嘅嗰啲石板啦、石刻板啦，都係刻住就話其實佢哋都有好多嘅古代嘅皇帝啦，係統治嗰個地方咧，就係斷以萬年計嘅，即係幾多萬年，即係一個皇帝統治幾多萬年咁樣。跟住後尾就越縮越短，越縮越短啦。咁啲去到後期就越嚟越短，而家有幾十年啦，因為人嘅壽命得嗰100幾廿年啊嘛。咁咧就變咗後期嘅嗰啲統治者就正常啦，啲頭骨就縮，即係好似我哋咁樣正常咁樣啦。咁咪越縮越短啦。咁即係話其實就混咗種啦，又或者有機會就係即係其實長嘅嗰啲嘅頭骨嘅人根本就唔係地內嘅生命體啦，佢哋係第二個星球過嚟。咁所以佢哋無論喺壽命上啊、長相上啊，其實都係同我哋係有不一樣嘅地方。咁所以你會見到佢哋啲毛係特別長啦，其實係有咁嘅原因。咁呢個埃及啦，未講希臘啦，未講其他美洲啊嗰啲咁樣嘅，即係喺你當係神話或者歷史出現過。埃及呢個就因為有石板、有石刻板咁所以都係同埋都掘到好多佢哋嘅骨頭出嚟放喺博物館咯。咁所以呢個係比較容易去大家去理解。咁其實你話喺希臘啊，喺其他嘅州份啊，都有好多古文明。而呢啲古文明究竟係咪地內嘅人咧？就應該嚟講咧，就應該唔係嘅。因為佢哋無論喺長相上啊、壽命上啊、能力上啊，都係同我哋係好不一樣。咁包括你喺華夏，大家聽過一啲嘅神話啦，譬如神農啊，即係伊伯即係嗰個咩節巴草啊，係嘛？神農氏即係佢哋係一個族嚟嘅。咁其實佢哋就係專係對草藥有好多嘅貢獻啦，教識我哋華夏文明好多嘅草藥嘅運作啦。咁亦都係有好多歷史記載，真係正史記載啊！正史記載就係話，譬如話秦始皇秦始皇其實佢係唔止一次咧，係同一啲喺水上升上嚟嘅發光盤嘅人去溝通。佢哋咁樣形容，因為佢唔知嗰啲叫 UFO 啦嚇，喺水上升上嚟嘅發光嘅圓形嘅嘢走出嚟嗰個人就同阿秦始皇溝通。咁所以發個秦代嘅兵器咧，係依家都解釋唔到噶嘛嚇。佢係有啲佢個兵器係可以有記憶金屬啦，佢個兵器係超前過當時好多其他嘅國家嘅一啲嘅兵器嘅發展噶嘛就係因為佢原來就咁俾外星人去教育咯俾外星文明去教育佢依家都練唔出嚟噶嗰啲記憶金屬嗰啲劍放咗唔知好耐，仲係動搖咁樣彈翻直嘅嗰啲劍，咁依家都做唔出嚟嘅。咁你話你呢啲冇一啲高等級嘅教育，無啦啦秦始皇點會識得發明呢啲咁樣嘅兵器咧？係咪？即係大家用翻個合理嘅認知去理解呢件事。咁所以其實喺成個地球嘅不同嘅民族嘅發展嚟講咧，其實係有不同嘅外星嘅導師啦，你叫佢外星文明嘅生命體嘅導師，係教育或者叫做正面影響緊我哋嘅文明嘅發展，包括秦始皇嘅兵器啦，包括草藥啦，包括一啲嘅術數啦嗰啲嗰個咩逆數啦逆數其實都係數字嘅科學嚟噶嘛。咁但係呢啲嘅逆數嘅能量學科學，其實都唔會係地球人無啦啦生出嚟有呢種智慧嘅都係 being told by 一啲嘅高等級、高維度嘅生命體，而佢哋係正係用呢啲外星科技嘅人因為
外星嘅科技係離不開幾何同埋數學嘅，咁所以我哋嘅逆數其實都係嚟自於外星嘅part of 佢哋嘅科技啦咁樣。咁所以其實你話喂，外星人同埋傳統嘅宗教，因為好多時候你宗教裏邊都係教學嚟噶嘛，即係我當而家淨係講佛教，都係即係其實佢係唔係要你做一個宗教，佢係只不過將一啲知識去教你哋，係想承傳一啲嘅知識。不過地球人就兜咗去一個崇拜儀式要崇拜佢哋，形成一種宗教去圈粉圈人咁樣，形成咗一個團體去做呢件宗教式嘅崇拜活動咁樣。但其實本身你佛教成個理念係教學嘅啫嘛，即係佢係教你一啲嘅哲理，教你一啲嘅宇宙觀，教你一啲做人嘅點樣修心，點樣去提升智慧等等呢啲噶嘛。即係所以其實如果大家懂得用翻一個宇宙觀，拉翻長個歷史觀去理解一切嘅發生嘅時候，你會發覺好多我哋地球嘅文明或者我哋地球嘅高科技 even now 啊，即係 even 依家呢一刻嘅高科技橫空出世嗰啲，我話俾你聽，有幾多係地球人真係叮一聲喺個腦海度發現出嚟啊！就算你話Nikola Tesla 即係嗰個發明1000樣嘢嗰個科學家，佢都係發夢嗰陣時，同埋佢都應該就係外星靈物，然之後發夢嘅時候聯繫到高維信息，然之後就發夢瞓覺嗰陣時就發明咗1000樣嘢出嚟噶嘛。即係佢係一個超級以前被埋沒，依家就攞出嚟吹捧嘅一個有肉身嘅人嘅一個超級科學家啦，超級發明家係啦。咁呢啲好坦白講，有邊一個純地球人普通人係可以發夢嘅時候發明1000樣嘢出嚟啊？即係你睇翻佢所記錄落嚟嘅嘢，同埋佢個思維嘅模式，根本就唔係地球文明原生態係可以產出嘅一啲嘅發明嚟嘅。咁所以無時無刻就係我哋根本就係受緊一啲高維世界或者外星文明，唔知佢哋咩 purpose， 即係可能佢純粹係諗住令到你哋好啲啊，又或者有啲依家嘅講法就係話，其實佢哋就係 future 嘅我哋，然之後只不過佢哋喺佢哋嘅 future 已經發展得好好啦，然之後佢想造福翻，即係去翻個時光機啊，即係去翻 jump back to 我哋，即係佢哋嘅以前啦，佢哋嘅祖先啦，去幫助佢哋嘅祖先發展得更加好咁樣，都有呢啲嘅講法，但唔排除嘅，因為其實時間都係可以被 jumping 咁咯。不過呢啲講太遠啦，大家要有認知咧就先明白我講咩，如果唔係咧就會覺得我係講緊一啲好超級發緊夢嘅嘢，唔緊要。我哋講翻就算逆數啦，係咪？佛經裏邊講嘅唔同顏色嘅菩薩啦、佛啦咁樣，咁其實佢哋唔同顏色就已經意味着佢哋本身嗰個 being， 佢哋嘅生命嘅存在嘅狀態已經同我哋係唔一樣，所以不是純地球嘅物種嚟噶啦，咁只不過就係話喺唔係純地球嘅物種，但係佢哋又係被記錄咗喺我哋嘅佛經當中，係因為佢哋都有佢哋嘅教育，想貢獻翻我哋呢個地球嘅文明啦，或者貢獻翻我哋地球嘅教育啦，而所以佢哋都會有陣時會參與過我哋嘅歷史，係參與過啊。咁至於佢哋喺呢個時空呢一刻有幾 get involved，我就唔清楚。即係佢哋有呢刻，你話佢哋即係譬如你話阿藥師佛啊、如來佛啊，好多唔同嘅佛啊，佢哋有幾多時會喺呢度咧？我唔清楚。但係我哋已經喺個歷史或者記載中有佢哋呢一個身份嘅存在嘅時候咧，我哋理論上係可以連結佢哋嘅能量啊，連結佢哋嘅能量。咁所以我成日都講啊，你要明白成套嘢嘅玩法，你先知點樣喺呢個玩法當中去連結一啲你需要連結嘅能量。咁呢個先係重要嘛。咁所以如果你唔明白個底層邏輯嘅時候，人哋拜你又拜，係咪？人哋念你又念，咁其實件事就唔係咁 effective， 或者唔係咁係啦，唔係咁有效果或者效率去喺呢個修行路上唔係咁有效果或者效率，一個底層邏輯你未搞清楚，成個認知。當然我都唔係話我係認知晒一切，不過起碼我頭先咁樣去理解就話你佛經裏邊所有嘅記錄嘅唔同嘅佛，其實以我嘅認知，佢哋都係唔同時空維度嘅老師或者成就者，而佢哋因為係唔同時空維度啦，咁佢哋嗰個念力或者佢哋個你當係科技啦嚇，佢哋嘅科技或者念力其實係可以咧互相溝通嘅。
互相溝通，即係好似上網咁樣啦。即係我哋而家上網咁，我哋依家都可以同到美國、同到加拿大、同到新加坡嘅人溝通，係咪？一個網絡其實都係用緊一個信息傳遞啫嘛。大家有冇諗過？咁其實對於唔同維度嘅存在體嘅時候，如果佢哋個能量值係相若，即係話大家都係佛，點解要叫佢叫佛？大家都係佛或者菩薩嘅能量值嘅時候，其實佢哋要聯繫咧係唔難嘅，因為佢哋係相若啊嘛，佢哋個頻率係相若啊嘛，明唔明白？咁所以佢哋好似 internet 咁樣喺，就算你話當下佢哋係能量值2000咁樣，一堆能量值2000嘅唔同嘅生命體，有啲綠色，有啲藍色，有啲金色，有啲黃色都好啦。佢哋只要係2000嘅時候，佢哋有個聯網噶嘛，可以佢哋聯網撳掣就好似我哋 internet 咁樣可以即係互通噶啦嘛。咁咪就係咁樣咯。咁佢哋咪就係攏埋一齊去聯繫啊，去溝通咯。咁但係係咪全部都係講緊同地球相關嘅嘢？我相信唔係咯。即係地球相關之後，可能一個細嘅 project 喺佢哋嘅要做嘅嘢，或者佢哋所關注嘅部分，只係一個好細嘅 project。咁但係你話我哋偶爾有啲人知道咦佢哋有咁嘅網嘅喎，我哋又去連下線先，睇下有冇啲又去學習下，又或者佢哋有冇一啲人去偶爾八卦下你哋地球，而將佢哋嘅網絡嘅數據又叫做下載喺我哋個維度係有嘅。咁所以如果唔係，我哋就唔會發展咁多嘢出嚟啦，即係唔會發展咁多靈性教育啊，咁多嘅匪夷所思嘅科技啊等等，我哋就唔會發展到呢啲嘢啦，術數啊、草藥啊呢啲咁樣嘅嘢啦，係咪？咁我講話依家美國仲拱咗一大堆係嘛嗰啲佢解釋唔到嘅叫 UFO 嘅證據出嚟啦。咁就可想而知啦。其實呢啲就不嬲係存在嘅嘢，不過就話官方唔同你哋啲民間人講，因為費事你哋又唔知諗乜嘢啦。你哋都係信翻一啲普通嘅嘢得啦。照正常去打工就打工，食飯食飯促進社會經濟發展咁樣。咁作為統治者咧，就唔使理你哋其他嘅諗法啦。咁樣都係咁咯嚇。咁但係即係你稍為有啲探求欲嘅人，其實都已經係明白呢種玩法係有好多一啲嘅被隱藏嘅資訊喺裏邊，係嘛？咁 even 即係頭先所講宗教都係㗎，宗教都係一樣㗎。所以點解話嚟緊可能會有大嘅事件喺天主教或者基督教嗰度發生咧？其實就因為佢哋不得不承認有外星生命體，而佢哋唔知點樣去圓滿咗佢哋以前講嘅故事。但佛教就唔使嘅，佛教不嬲話俾你聽有藍色、有綠色、有黃色，係咪先？佢冇否認過有外星人或者外星文明呢一樣嘢。根本嗰啲嘅導師就係一啲唔同星系嘅能量嘅生命體。咁只係我哋喺佢嗰度學習咗啲嘢，佢又遺留咗啲知識喺我哋被記錄喺佛經嗰度啫嘛。咁所以至於點樣聯繫咧，即係大家。呢個就今日就講唔到落去啦。咁但係其實我哋嘅意識即係我哋嘅意念係可以跨維度、跨時空去做聯繫嘅。咁呢一樣嘢就等於都係上網去揾資訊咁解嘅啫。咁所以唔難嘅，但係要有一定程度嘅靜心嘅能力啦，同埋你要背後個底層邏輯嘅認知要喺度啦。咁你就會做到一啲咁嘅聯繫，去接受佢哋嘅教育或者接受佢哋嘅啟發。咁我哋唔係下下求佢哋嘅保佑我哋或者保護我哋，而係我哋係連線，即係等於你今日你有 AI 或者你連咗個好強勁嘅知識庫，裏邊有好多你以前唔識嘅嘢，咁你一連線，咁你咪可以下載好多你唔識嘅嘢，咁你識咗之後，你咪超前咯，喺你嘅時空點或者喺你嘅社群裏邊，你咪係一個 super 嘅人咯，係咪？就係咁解啫嘛。所以我成日覺得修行或者修煉唔應該太傳統化，應該你係要有個宇宙觀去睇呢件事，而呢一樣嘢先至係幫助到你係快速連線喺高維嘅資訊庫嗰度去攞取資料，而係成就你自己呢個時空想喺地球成就嘅事情。如果唔係咧，就棘下，因為我哋要處理好多噶嘛，食飯啊、瞓覺啊、交租啊、男女朋友啊、婚姻啊、仔女啊等等，其實好多呢啲咁樣嘅嘢要去處理噶嘛。你要必須係有高維嘅智慧，你先係可以 settle 晒，然之後就先至有個空間去做你想做嘅嘢。咁所以呢個係唔簡單嘅，但係即係如果係地球嘅事你都處理唔到，咁其實就會無暇去處理一啲你再想發展嘅其他事情咯。我只能咁講。係啦，咁所以咧，外星人與傳統嘅宗教嚟講咧，我想即係 conclude 下就係大家即係其實我都有
我都呢度都有唔同嘅能量啦，有龍嘅能量啦，有藥師佛嘅能量啦，係啦，有宇宙嘅能量啦嘅產品加落去啲產品度。咁啲人成日都話點解我加到？咁當然啦，我都唔知點解釋俾一啲唔明白嘅人聽。總之加到同埋睇到效果咪得咯，即係咁多個見證都係就話睇到效果，係咪？有啲好 amazing 嘅嘢發生。咁啊，我哋係用效果去説話。我就算點樣講，頭先講完嗰堆嘢，其實如果你個底層邏輯唔明，我都唔知點樣可以去再解釋俾你聽。咁總之唔好將自己框住喺傳統宗教裏邊咯。我會覺得依家美國係嘛，咁大個國家，佢都公佈有外星人嘅證據出嚟啦。咁你係咪應該去擴闊下自己嘅思維，擴闊下自己嘅眼界，擴闊下自己嘅諗嘢嘅方式，而係去令到自己有個宇宙觀去睇呢個世界。咁你 once 你抽高咗你嘅思維嘅觀點嘅時候，咁其實你好多嘢都會係提升嘅。無論你喺日常生活啊各方面，你都係 upgrade 翻你自己嘅。所以盡量唔好淨係睇你眼前嘅嘢咯。如果你係想進步嘅，你係想用今生嘅時間係有一個高啲，唔好講高低啦，有一個超越呢刻你想做到嘅嘢嘅時候，你就要 upgrade 你自己嘅思維， upgrade 你嘅認知， upgrade 你嘅 perspective， 你嗰個觀感觀點，咁你就先至係可以抽高你一切喺呢個時空嘅所有嘅 result， 所有嘅結果。唔知咁樣講會唔會太抽象啦嚇？咁使唔使用個比喻咧？係啦，即係其實我都唔知，因為係一切係好瑣碎嘅一種生活嘅事情。嗱，譬如我咁多個客用完能量產品之後，啲嘢又順利咗啊，要做嘅嘢又做到啊，比起其他人嚟講，起碼快咗啊，順利咗，咁佢係咪會安心啊？佢個人開心、輕鬆、安心嘅時候，咁佢正常嚟講，一個人開心嘅時候，佢個能量值都會高啲啦。咁你能量值高啲，你又會同頻遇見一啲高能量嘅人物事啊。咁一路啲嘢又安心、又暢順、又順利啊，即係唔好話講個個都係要億萬富翁先，即係你起碼就做到應付到你一切嘅所需，而你又有空閒嘅心機嘅時間去做一啲你想做嘅嘢嘅時候，呢種就係幸福。幸福感就係會提升你整體嘅能量，咁讓你又遇見一啲好人好事。咁當你個整體狀態都係幸福、圓滿、穩定嘅時候，咁你係想再更上一層樓去追尋一啲靈性上或者智慧上嘅提升，呢一個你係起碼有空間先。如果你都仲煩心一啲，好多嘢都唔暢順啦，要俾人哋用多好多時間，用多好多心力去處理一啲簡單嘅事情啊，又或者俾人哋遇到更加多嘅痛苦啊嘅時候，咁你個能量咪成日都抽唔高咯，即係抽嗰一陣又落翻嚟，抽嗰一陣落翻嚟，咁成日都抽唔高咯，抽唔高咁你咪唔可以係一個穩定嘅高頻嘅狀態咯。咁所以直接係影響緊我哋展現出嚟嘅生命狀態噶嘛，即係你展現出嚟嘅生活、事業、錢財、婚姻，全部都會係直接展現喺呢幾個範疇裏邊噶嘛。咁所以你都唔好話係即係宗唔宗教啊、靈唔靈性啊、能唔能量係直接同步影響、互相影響緊我哋嘅現實生活，又影響緊我哋嘅能量值等等一切。咁即係我希望大家，因為依家好開嘛，個台都喺度講緊外星人。咁我希望用呢一樣嘢去聯繫翻修行嘅角度啊，聯繫翻一啲宗教嘅角度啊，去帶俾你另一個畫面，等你哋可以有闊啲嘅眼界去睇翻你哋自己嘅人生，睇翻你即係依家連美國政府都話有外星人嘅時候，即係當然佢唔係承認有外星人啦，佢只係掉一堆證據出嚟啫。連美國政府佢都掉出嚟嘅時候，咁你係咪應該去改寫下自己嘅認知，而係趁呢一刻進入九運靈性能量大爆發嘅時候，去過一個不一樣嘅人生呢？去 upgrade 下自己嘅所有嘅認知同埋狀態呢？呢個係一個好好嘅時候。同埋 AI 啦，我近排都去上一啲 AI 堂啦，咁啊又開始用 AI 去標一啲嘢啦。咁我會發覺係好唔同，即係進入咗2020幾之後嘅一個世界，非常非常不一樣。連美國都掉外星人證據出嚟嘅時候，咁你哋都係可以喺修行上、修煉上嘅一切嘅心態上都要作出一種嘅調整。即係如果仲係，雖然我唔係否定
唔係完全否定用傳統嘅方法去修行，不過你哋應該喺你哋嘅價值觀裏邊加多少少宇宙觀嘅嘢，咁樣咧，你哋先 catch up 到呢個地球嘅發展嘅速度，呢個整個文明啊，我哋嘅文明推進緊，因為 AI 嘅出現係將我哋嘅文明推進緊，即係包括我個偶像啊 Elon Musk，其實佢都好明顯唔係原生地球靈魂啦，佢都係一啲即係高維度嘅靈魂，只不過投身咗呢個肉身咁，跟住就推進緊個文明史啫嘛。咁你又唔好覺得阿 Trump 係一定壞人咯，如果佢唔係搞到個局咁亂，啲嘢又邊度有得重生，又或者有得再重建咧？係咪？咁所以呢個世界真係冇絕對啱或者絕對錯，只係你 pick up 咗一個咩嘅角色喺成個文明推進嘅過程裏邊，或者喺你唔好講咁大啦，自己修行嘅路途裏邊，你係選擇一個咩嘅角色、咩嘅維度去為自己修行或者為呢個世界做貢獻啊！咁外星人同埋傳統宗教，大家睇下有冇啲咩想發表啦，留言話翻俾我聽啦。你點樣睇外星人同埋傳統嘅宗教嘅關係啦？我都想聽下你哋講，因為即係太多啦。你見頭先其實都可以分開好多個枝節出嚟講嘅，尤其是我哋術數啊嘅教學啊，古代解釋唔到嘅科技啊等等呢啲，都其實全部延伸出嚟係可以講一抽嘢嘅。即係因為我以前都睇好多呢啲資訊，我話俾你聽，但係即係只係近年我覺得冇乜新嘢，咁我就唔再用時間睇，反而我近年係用多咗時間睇 AI 嘅發展，因為舊嗰啲資訊已經差唔多，我哋已經了解啦嘛，個邏輯嗰個底蘊已經打通啦嘛，咁了解咗，咁咪唔使再都係啲差唔多嘅嘢啦，因為呢啲屬於係歷史嘅嘢，就唔會有特別新嘅嘢咁反而依家 AI 就係呢一刻我哋嘅 AI 嘅發展就係我哋向前行緊嘅嘢，咁所以我依家會用多咗少少時間係睇翻 AI 嘅發展同我哋息息相關嘅嘢咁樣咯。咁希望我今集嘅分享可以帶到俾大家一種唔同嘅價值觀啦，唔同嘅理解去睇翻自己人生啦，睇下希望你哋開放少少，因為你要開放信息先入到啊。即係如果你個係 closed mind， 即係完全係封閉你自己嘅嗰個接收器嘅時候咧，其實佢哋想掟嘢落嚟俾你都掟唔到噶。我哋一定要開闊我哋嘅思維，開闊我哋嘅接受度嘅時候，咁一有資訊喺高維嘅網絡掟落嚟嘅時候，起碼你接得到啊！即係你嗨邊你都可以立到少少，接收到信息咁樣。即係接收啲信息嘅嘢咧，好鬼死神奇嘅。都分享少少啦。近排啦，我就諗住咧，人整我就整啦，就係整嗰啲牙貼啊。我見到啲人呢啲牙咧整完牙貼好白、好靚、好齊咁樣，我又諗住走嚟整啦。咁跟住咧就俾埋錢噶啦已經。咁跟住咧即係已經做晒前期嗰啲唔知咩牙周處理啊，即係佢已經同我照晒成個口啊，已經差唔多落緊個磨咧，要磨我啲牙噶啦。已經跟住咧佢就我唔知係土地啊定乜嘢俾信息啦定即係上邊俾信息定係點樣啦。跟住無啦啦個醫生又對張紙過嚟，呢、呢個你要再同我簽一簽，因為咧有機會咧，如果你乜情況，你就會杜牙根咁樣。我話杜牙根，我聽到杜牙根就好敏感，好話咧，杜牙根咁杜牙根之後仲有好多嘢會可能發生咁。我話點解啊？咁你再追問情況底下，原來我有落隻牙可能就需要，如果太敏感咧，即係因為啲牙唔齊啊嘛，咁啊可能磨完之後磨多咗啊敏感啊，你就要杜牙根先搞掂噶喎。咁我跟住就叻啦，我就話咦，咁唔做啦，因為咧我覺得係一種信息啊，即係我覺得你都差唔多落嘢同我整啦，跟住你仲整張紙落嚟同我講杜牙根3個咁敏感嘅詞語，而我又心知肚明杜牙根係一件唔係太 good 嘅事情嘅時候，我就好話咧，即係可能個信息先到到我度，咁然之後我就停，因為咁跟住當然啦做唔到啦，即係俾咗錢都做唔到啦，咁就變咗做其他美白嘅療程咁咯，唯有就咁呢啲就係有陣時我哋要點樣講咧，我哋要有個敏感度啊，對於一啲信息嚟到嘅時候有個敏感度，因為嗰個牙醫咧，好明顯係指住嗰啲字同埋重複叫我你諗清楚，冇得咩嘢，你諗清楚。如果唔想做可以唔做，即係佢重複好多次，咁所以呢個信息好強烈，叫我諗清楚。咁我就得，我諗清楚都係唔做啦。咁冇辦法啦嚇，即係美白下算啦咁。咁所以有陣時我哋一定要夠放鬆或者夠 open， 你先會接收到其他信息。which 係會為我哋避咗好多坑，避咗好多嘅麻煩嚇。咁係咯，多啲留意你日常生活一啲嘅接收到嘅信號，
呢個我覺得每一個修行人或者靈修人都係必須要具備呢種能力，因為唔可能24小時有個老師喺度俾你問佢嘅，因為人哋都唔作準噶嘛，人哋點能夠同你去決定所有嘢呢？你必須要靠你自己當刻嘅嗰個接收個敏感度，同埋有少少判斷力嗰個智慧等等呢，係去判斷晒你生活所遇到嘅一切。咁呢個先係呢一個遊戲，即係呢個修煉嘅遊戲好玩嘅地方，我會覺得。係咯，好刺激、新奇、有趣嘅地方。咁希望我個分享係可以帶到俾大家一啲嘅啟發啦。咁跟住我就要錄會員頻道啦。下次見，拜拜。